舉辦呢個比賽嘅係趙子玲師傅，佢10幾年前已經喺外國推廣武術。今次一班徒弟徒孫嚟到香港，趙師傅就順便帶佢哋翻去佛山，追尋佢哋武術嘅根源。點解會搞呢個賽事，會搞呢個trip帶班學生啲徒孫徒侄喺世界各地嚟到香港，跟住帶佢去大陸咧？因為咧我哋咧係玩洪家噶嘛，我哋就係黃飛鴻嘅功夫，又係我哋嘅少林寺功夫。好似喺呢個伊朗啊、入巴基斯坦啊、阿富汗啊、伊拉克羅馬尼亞，佢哋啲人個個都知道你洪家黃飛鴻嘅嘢。我哋未比賽之前，我哋就去呢個trip，好似我哋去李小龍紀念館，跟住咧就去翻呢個西樵山。咁西樵山咧又係我哋黃飛鴻嘅出生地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去到嗰度又要去拜一拜祖啦。我咧就係帶領佢哋喺嗰個黃飛鴻嘅神像嗰度咧，就係三跪九叩，尊敬黃飛鴻師祖。因為我哋呢個門派就係黃飛鴻啊嘛。三個手。Wang Feihong was one of my lineage, 6th generation from my generation, and it's a very great honor to be here because he was such a hero in China. Everybody knows him, and to be a part of this lineage makes me very proud. Hongar has a rich history and very cultural, and also it's been always famous from the Wang Feihong movies. It's very inspiring. I think it's good to go back to the root, to learn more about China culture, to learn more about Wang Feihong, about the history. 趙子玲師傅嘅爸爸叫趙教，趙教當年曾經跟過林世榮學功夫，而林世榮就係黃飛鴻嘅其中一個弟子。佢咧就喺鄉下出世㗎，咁佢喺大陸嘅時候嚟到香港，跟住咧就去賣豬仔，賣咗去馬來西亞嗰邊啊嘛。咁佢好中意功夫啊，同時咧嗰陣時嘅時代係一定咧你要學下功夫㗎，如果唔係俾人蝦你，尤其是你去到外國嘅時候，去到第二個埠嘅時候，咁你一定要有自己一技傍身。喂，你學學。咁跟住人哋話去賣武咯，你行喺呢度賣嗰度賣高單元散咯，咁係咁樣到處走，喺馬來西亞、新加坡，冇幾耐咧就又翻香港。林世榮咧就喺廣州又落嚟香港。我爸爸大師傅嚟嘅喎，咁大家話好 friend 啦。林世榮咧又好賞識佢，指點佢啦，因為我爸爸就係好中意學嘢。和平之後，趙子玲嘅爸爸趙教開始喺佐敦一帶開設武館。因為我爸爸喺地下啊嘛，人哋個個行過啊嘛，喂，望下先，又聽到打鼓聲，又走去睇下，喂，出邊有個大櫥窗，喂，而家啲鋪梗係窄啦，係嘛？以前啲鋪面好闊噶嘛，又深又闊，咁啱學功夫咯。好多船啊、艇家咕喱做生意呢啲碼頭出入，好多人都認識，知道我哋喺嗰度，所以好多人跟嗰度學嘢。喺武術世家長大，自然好細個就要跟爸爸苦練功夫。日頭又要讀書夜晚咧又要跟住又要練嘢，好辛苦噶嘛。咁所以咧就係有時咧就係蛇王啦，一蛇王咧一扎個馬咁坐低。扮你叫直條腰一手高啲，挨後啲，唔好咁樣，咁唔啱要我抽實喺度。咁我話幫手咯，寫開藥單學嘢咯。阿仔嚟呢個人咁喺佢嚟望下佢隻眼呢度要咁撳俾個枕你睇，你聽我嘅聲咕咕記，哇係喎。
咁咪一路話學嘢咯。半夜3更啊，以前啲人咧好少去醫院㗎，好多嘅雜症，止血啊、內傷啊、刀傷啊、槍傷啊，打到嘔血啊。以前就揾你呢啲睇啦。呢個你爸爸嘅藥箱嚟嘅喎。係啊，以前賣藥啊、出診啊，都係拎呢啲藥箱去出邊㗎。咁你睇入邊啲繃帶啊、藥啊、啲主藥啊啲嘢都喺晒喺度啊。哦。咁呢兩個咧？呢兩個有咩嚟㗎？哦，呢啲係要中啦，中水啲藥咯，呢度要嚟研水啲藥咯。研啲咩藥啊？呢啲鐵打藥啊、草藥啊咁樣啦。係。咁啊之後咧埋完咗之後咧就整埋一堆撈勻佢，咁啊成一劑藥㗎啦。你係自己正式開館係幾時開始嘅咧？係嗰陣時就1969年㗎啦。就係呢一間。係啦，就呢間。咁呢間都幾廿年㗎啦，係嘛？最多人嘅時候係邊一個時期咧？功夫咧就喺60年啊、70年啊，係好旺㗎。我哋咧就係一路咧分開135啊，有啲246，有啲咧就係佢哋上晝，有啲係下晝，有啲咧就特別班。佢哋多數係即係讀書啊，有啲咧就做酒樓嘅，做製衣嘅又有，做五金又有。呢一班人咧，佢哋中意學功夫嘅，尤其是工廠嗰班人。